見到土地公公喺夢境入邊咧，成日去一個大嘅商場嘅，一直都唔知係邊度嚟嘅。到我大咗啦，我住附近。衰嘅，我嗰時搬入去我乜都冇做，我就見到床尾有個黑影，男人嚟嘅，我就見到自己係一團光，我唔係人。我一起身咧係好痛，跟住就係咁喊，係咁喊。但係最恐怖係咩咧？我醒嗰一下咧，個天即刻行雷，再瞓嘅時候，我又入咗嗰個空間。It's time to knock knock talk talk talk。咔咔咔咔，大家好啊，仔。I Toby，我哋上集就講到我嘅經歷啦，咁跟住即係我嘅去咗我嘅 ex 嗰度索人哋個門口嘅經歷之後咧，你都有啲嘢想繼續講落去喎。冇錯啊，就係因為聯想到，咦，隔離鄰舍有啲詭異嘅經歷，我都諗起一單喎，但係就唔知係咪嗰啲朋友仔嘅，咁純粹覺得成件事好詭異，個氣氛都好詭異，咁就托托 short talk。咁咧就話説咧，我之前咧就同啲朋友一齊夾租咗個工廈啦，就專做一啲藝術嘅嘢嘅。咁就我耐唔時就係會喺嗰度噶啦。咁啊有一排咧，就因為我要整啲類似 figure 嘅嘢啦，咁就差唔多晚晚都喺嗰邊。咁發生咩事咧？咁就係、咁夜晚其實咧，嗰啲舊嘅工廠大廈咧，唔知點解硬係有啲奇怪嘅氣氛喺嗰度。係啦，尤其是個走廊，跟住咧嗰啲白色牆嘅光管，係啦，有時仲要閃兩下咁樣嗰啲咧。仲要有啲好似荒廢感覺嘅牆壁。係啦，因為可能人哋隔離推貨又撞到下啲牆啊，啲牆花鬼晒啦。嗰個感覺啊，鬼片都好多噶啦，就係嗰個感覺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嗰個單位咧係最篤篤嘅。我要去廁所，我要去女廁咧，佢就喺個 lift 口嘅側邊就有個女廁啦，超級污糟嘅，同埋都係超級有嗰個荒廢感喺度嘅。跟住我呢個男廁咧，男廁就更甚啊！我過完去，我覺得我經過鬼屋咁樣咯，但係我要克服自己嘅心理關口去廁所，所以就日日都去，佢自己唔驚會揾嘢咁。係啦，咁啊跟住話説咧，咁我個單位係最篤篤噶嘛，咁樣隔離有一個單位嘅，咁有見過佢哋開嘅，但係好少，咁佢應該係做工程之類嘅嘢，但係唔知點解半夜先至會有人喺度做嘢嘅，好耐噶啦，但係即係好耐先見到啲有人一次，係啦，咁咧但係話説就開始 keep 住有好長一段時間唔見有人喺嗰度啦，即係冇見佢哋開工咁樣嘅。咁再隔離個單位咧，應該係做嗰啲五金啊之類嘅，咁個叔叔咁就可能佢都會做到好夜嘅。佢唔知係執倉啊，定係執佢個工作室定點樣啦。佢開始拎晒佢自己工作室有嘅嘢出走廊，越拎越多。但係嗰個拎咧係有啲驚嘅，嗰啲位咧係佢會拎啲大嘅觀音像出去啦，佢會拎啲佢拎完觀音像出去咧，又唔知點解會拎個關公出去啦。咁你諗下，我要經過嗰條走廊去廁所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咁跟住咧，咁我應該冇咁驚係嘛？眾佛照耀你呢條路啊！唔知㗎，咁聽人講話要開光㗎嘛，咁我唔知啦，咁我唔知有冇做過任何嘢啦，咁我唔知啦。咁但係佢好似係好多啲風水嘅嘢都擺咗出去走廊，係啦，就唔係佢個單位，佢擺咗出去走廊。佢其中一樣咧就係好奇怪嘅，嗰排我日日都返啦，我就覺得好奇怪嘅一樣嘢就係佢擺咗兜龜出去個走廊度，係一個嗰啲龜缸。魚缸咁樣啦，長方形一個大嘅魚缸，然後有一隻龜喺入邊嘅，得一隻。跟住咧，佢又會揾啲布冚住佢嘅，但係咧係日日唔同顏色嘅。佢突然間會冚個紅色嘅布啦，佢突然間會冚塊藍色嘅布啦，即係總之日日都唔同顏色。跟住我就開始覺得有啲奇怪啦，跟住同埋佢，因為佢日日都擺啲唔同嘅嘢出嚟啊，即係突然間就會一沓舊報紙，然後唔知點解要幾個空嘅膠樽喺度啊！我會覺得有少少，即係跟住突然間有一籮唔知啲乜嘢，跟住又會有兩個銀幣喺度，即係你明唔明啊？係、你會好覺得係好似嗰啲風水唔知係咩？但係舊報紙同膠樽，好似好正常咯。唔係啊，但係你擺喺一個唔啱嘅位度啊！你擺喺咩位啊？即係可能
即係點講好咧？你突然間擺兩個膠樽，然後一沓報紙，跟住下面係可能係一個櫃咁樣啦。係藝術啊！佢俾我哋工作室有所感染，感染咗，感染藝術裝置嚟嘅呢個係。係啦，咁咧嗰陣時就keep 住，因為日日都要翻去做嘢啊嘛，跟住就覺得好詭異啦，成個氣氛都好詭異。跟住同埋佢係會閂門噶嘛，即係佢唔係我咁夜先至翻去嘅，即係佢嘅工作時段可能去到7點或者8點佢就閃㗎啦。跟住咧嗰扎嘢就喺晒出面，然後我每一日經過去廁所嘅時候，好啦，好詭異啦。咁咪因為嗰個五金鋪其實係再隔離個單位嚟㗎嘛，咁我一直都係講緊我隔離個單位好少可會開工嘅，係啦。咁跟住某一日開始咧，我隔離個單位就開始貼咗一啲信件，係可能爭租務啊，要收翻個租盤啊，你快啲清走啲嘢啊嘅一啲信件啦，係貼咗喺門口度嘅。點知係越貼越多，越貼越多。咁因為咧嗰期係疫情嘅關係啦，咁跟住我就開始聯想起，唔通我都好耐冇見過隔離鄰舍咯喎，唔通跟住再隔離又要擺咁多風水嘅嘢，唔通佢都見到啲乜嘢？每逢名偵探嘅身邊總會有人出事㗎，唔通？跟住咁究竟係咩事？究竟其實我到而家都唔知係咩事嘅。係啊，淨係知道佢隔離個租盤越貼越多之後，其實就真係收咗樓啦，就入邊清空晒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印象中隔離單位咧，其實應該係有2個揸 fit 人嘅，我就其中一個就冇再見到啦。咁我唔知，我即係咁講啫，即係咁講，有好多我哋可以好多想像嘅空間，係啦。等陣，靈異嘅位喺邊度先？靈異嘅位喺邊度？靈異嘅位喺，唔係我都可以再加多少少嘢嘅，即係再講多少少嘢，因為嗰期我返工作室咧嘅時候咧，都比較即係嗰一期個狀態，我唔知係我差咗係定點樣啦。我會發好多好奇怪嘅夢嘅，咁但係 detail 我就真係唔係好記得，因為我要 mark 低我先會記得我啲夢㗎。咁跟住總之我發埋好多好奇怪，又會好似拎到啲神神怪怪嘅嘢嘅夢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嗰陣時咧有個 ex 咧都有啲涉獵到呢方面，即係佢比較高敏啦，叫做比較高敏啦。佢就同我講話唔係喎，你嗰層成日有個女人㗎喎。跟住我好鄰居，又有鄰居。應該唔係嗰個鄰居嚟嘅，係啦，但係應該係個女人一直都係喺度嘅。仲喺你個單位入邊？唔係嗰層。哦。係啦，所以咁我會更加多嘅聯想啦，又會唔通佢擺咁多啲關公啊、觀音出嚟係因為佢擺隻龜出嚟，日日幫佢換披肩。又關個女人事？啦，咁咧而家就已經深究唔到啦，因為我搬咗啦。不過我去過你嗰度，我都會覺得嗰度啲氣氛係比較差嘅，即係每次去到你都會唔知點解好驚啊，好不自然地就會有啲驚，即係可能始終啲氣氛係嗰條走廊真係，嗰條走廊真係又長期都冇人。係嘅，係嘅，啲燈又會無端端斬下斬下，跟住個廁所又黑咪蚊啊！同埋你嗰排啲狀態都真係差，即係你俾我嘅感覺係好似成個人罩住嚿烏雲咁咯，長期都。所以嗰排都幾擔心。係啦，搬咗啦，搬咗。咁如果我哋可以，不如都延伸下講下夢啊！我都話，即係夢呢樣嘢，夢。我自己就都發好多嘅，但我人生應該最深刻嘅一個夢咧，就係有一次係出 trip 嘅時候發嘅。我發夢我自己啦，就好似變咗魔女宅急便個琪琪咁樣，我就突然之間咧飛啦。咁其實我由細到大，我都有啲咁嘅夢喎，我有類似咁嘅夢喎。但係我由細到大從來未發覺自己飛嘅，可能我本身位高啦，所以我冇發覺自己飛。但係嗰個夢係好奇怪嘅一樣嘢係，佢唔係普通飛。我係飛之前，我係見到有個嗰啲叫做土地公公。你點樣知道佢係土地公公？
因為因為佢真係土地公公，因為佢喺地度爬出嚟。唔係佢係一個就係擺喺路邊嘅土地公公。即係白色鬚嗰啲。一個石像土地公公。石像。跟住但係佢後尾好似變咗做個人咁，同我傾咗幾句偈。記唔記得傾咩？總之佢好似係俾咗啲能力我飛咁樣，跟住我就佢唔係土地嘅咩？應該俾能力你轉地喎。唔係繼續。唔係通常嗰啲咧要跳過牆嗰啲就會，都係飛嘅，嗰下，跟住咧我就變咗好似琪琪咁樣啦，即係魔女特金變嘅琪琪，我真係坐住個掃把咁飛，跟住我就飛喺個天度就望住下面，我穿過即係越過咗一個高山咁樣飛，好靚嘅啲畫面。暴露年齡啊！我聽嘅嘢唱嘅。跟住之後咧，我過咗個山之後啦，嗰啲風景好靚，成個過程我係好舒服嘅，我係完全唔驚嘅咁樣啦。跟住飛過咗個山之後，我就降落。因為降落嘅時候，我就慢慢咁樣，真係好似人哋嗰啲動畫咁樣降落去個地度，好完美地係啦，好靚咁樣落去。係啦，跟住個地下會有一圈一圈。冇啦，因為降落喺個大石度嘅，我都記得。OK。因為我係冇着鞋咁樣降落咗喺個大石度，因為呢個時候隔離有個女仔就突然間行過，就突然間問我，佢話點解你穿過即係越過呢個高山，但係你可以嚟到呢一度都少少污泥你都染唔到嘅咁樣嗰啲啊，佢就突然間咁樣問我，跟住我就同佢講因為我飛啊，係因為我係飛過嚟㗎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咧我就喺個高山度啦，我就見到有啲廟，跟住其中咧有一個廟咧係狐狸廟咯。日本嗰啲啊？高山係咪即係日本嗰個高山？冇嘢，翻嚟啦，拜拜。係繼續。總之喺個山度有個全白色嘅狐狸廟，入邊好多白色嘅狐狸像。跟住，但我係從來冇去揾過呢啲嘅資料啊，冇成，冇睇啲相，冇成。我即刻會拎到係京都嗰個咯，伏見稻荷大社，佢都係拜狐狸嘅。我係從來未去過呢啲咁嘅廟啊呢啲嘢嘅。跟住我就見到有個狐狸廟，跟住之後咧我就去咗個廟度食自助餐。喂，咁跳嘅喂，呢個劇情我有啲跟唔到。跟住打後嗰啲就開始亂咁嚟啦，但係前面嗰啲我就個印象係幾深刻嘅，幾有感覺嘅。瞓醒咗之後，覺得好似咧有啲嘢要講咁樣嘅。反而咧唔係我岔開少少話題啦，因為講瞓覺講發夢咁樣。我上一集咪講到我去咗泰國，然後連續3晚俾鬼壓㗎嘛。咁咧後尾咧，我聽我啲朋友咁啱討論係呢啲話題啦。因為我第3晚咧，好似瞓咗喺街邊，好嘈咁樣嘅。跟住咧，我啲朋友後尾就話翻俾我聽，咦，你呢個似係靈魂出竅之前會發生嘅事喎。佢會有啲 noise，好似電台嗰啲嗰啲。係啦，總之嘈得好緊要嘅。咁就係話嗰個狀態，我應該係準備靈魂出竅咯。其實靈魂出竅即係點？因為我之前住村屋，係啊，又係嗰間村屋嘅。跟住其實係我自己衰嘅，我嗰時搬入去我乜都冇做，正常人即係要拜啊嗰啲，我乜都冇，因為我諗住，我又唔識搞，我會唔會搞完仲多咗㗎？不如唔好搞啦，然後就乜都冇搞就俾人搞啦。咔咔，記得 C L S 埋我哋啦，撳埋個鐘仔就100分啦，係咪啊？跟住之後咧就頭上集講嗰啲啊，跌書啊，跌零食啊，古古怪怪啊，跟住之後又係都試過發夢呢樣嘢都有嘅喺嗰度，我好少可咧發夢會發到而家住緊嘅地方，我從來發夢咧，我試過係啊，我從來發夢咧只會發我
童年嗰間屋嘅啫。嗯。係啦，所有嘅家庭即係總之喺入邊嘅場景，只會係我童年嗰間屋。咁可能我真係可能過往太深印象啦，我嘅童年。咁但係我係從來未試過發而家住緊嘅地方，但係我嗰日咧就係發咗我直頭就喺嗰張牀度瞓緊覺。我都有試過類似。係啦，完完全全係好似實景嘅一樣。跟住我咧係夜晚嚟嘅，我就見到床尾有個黑影，男人嚟嘅。跟住咧佢就喺我個床尾度行。點啊？撈撈你先咁驚？唔係你啊，嬲嬲，咁你男人邊個男人啊？總之有個大膽，又好似去柯南嗰啲黑色影嗰啲兇手啦。嗰個有個名喎嗰個。嗰啲黑影嗰啲男，總之有個黑影啦。跟住就喺個床尾度咧，突然之間攞刀一下插落我度，佢插落去我個大髀度。跟住之後我就好痛，一下就痛醒咗。跟住之後咧，就開始成日有啲奇怪嘅夢境發生啦，就係嗰種我瞓喺張床度，即係喺嗰間屋度瞓喺張床度，起唔到身，但係個夢嚟嘅，但係我起唔到身，不停咁樣，我一起身咧就好似成個夢係白蒙蒙㗎，即係佢唔係夜晚嚟嘅，嗰個夢我瞓喺張床係日頭嚟嘅，但係我起唔到，一起身咧就會成個畫面白色蒙住個腦咁樣，再瞓翻落去張床度，總之我起幾都起唔到，講唔到嘢起唔到，跟住咧都係俾鬼賺喎呢個狀。其實我唔知啊，因為人哋通常講嗰啲係好似好清醒咁樣噶嘛，但係跟住之後要做咩啊？講粗口。嗰時未有嘅，未學懂啊呢個，我仲係好天真爛漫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就其實好驚，因為你講又講唔到嘢，你就喺個夢度僵住咗，醒又醒唔到。你以為自己醒，你以為自己喺個現實度，原來你仲喺個夢入邊咯。就係不停咁，我以為自己醒又喺個，仲未醒仲喺個夢度。跟住之後咧，咁我嗰時張牀咧，咁我係屋企係內復式咁樣啦，佢係上條梯一入嚟就已經係我個瞓覺嘅 area，跟住再內復式上去就係天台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我瞓喺張床度，其實我望去我右邊咧就已經係嗰條上屋企嘅梯嚟嘅。跟住我就係望住嗰條梯，感覺到有人咯，就有人行緊過，即係行緊上嚟。跟住之後就醒咗，跟住之後好努力，跟住先醒到。跟住係都維持咗幾日咁樣咯，又係。但係之後有冇做其他嘢去想？即刻拜翻個四角先，而家先拜，即刻攞去樓下嗰啲紙紮鋪度。我想拜翻，我冇拜四角，我想補拜㗎，好想補拜。有啲咩要買啊，就買齊晒，即刻燒咁樣。跟住就好啲啦，但係啲嘢都係會跌下咁樣咯，都係。講起夢啦，即係雖然我而家噏唔到我發嗰啲咩好奇怪嘅夢，但係咧，如果夢嘅話咧，我會好記得一樣嘢係咧，我唔知點解咧，我喺夢入邊係 create 咗一個大地圖，你係可以好似打機咁樣嘅 ，A 可以去到 B 嘅，B 可以去到 C，然後 C 唔知點解通翻去 A 嘅。跟住咧，我有試過咧，就係因為我諗起我自己曾經有個夢都關於地圖。OK， 喂，真係咧我細個開始會發嗰啲夢係會通嘅，即係你會知道呢度。即係雖然嗰個形象唔係青衣咁樣啦，我假設係青衣啊，個形象唔係青衣嘅商場，但係咧，你會知道你去咗青衣嘅商場咁樣嘅。跟住你出咗去咧，你唔係出翻去青衣出面喎，你係可以去咗荃灣嘅喎。咁樣係一個大地圖咧，但係我又會識路嘅喎喺入邊，即係因為我係有好多個夢通晒噶嘛，全部通咗一個大地圖，我真係打緊機咁樣。我有時會諗係咪我發夢其實係一個我係打緊機嘅。但係如果你講地圖，我細個都我細個發啲夢係好天馬行空嗰啲嘢嘅，又係我試過發夢咧，自己有個驚世大發現，有啲咩驚世大發現咧？我竟然俾我發現到原來中國嘅地圖地理嘅形象係毛澤東嘅樣。喂，呢個出唔出得街嘅喂？因為我細個發嘅夢，仲要係呢個畫面係卡通畫面咧，即係你個地圖個形狀變咗毛澤東嘅樣。OK，因為但係咧，我細個係真係發好多夢，特別咧最多發嘅夢係發夢見到 UFO 咯。
哦，我係細個成日發夢見到 UFO 嘅，有形形色色嘅。咁其中有一個咧係我唔，因為我屋企咧係個窗望出去就係山啦，好大座山，我就好近山啦天啦咁，我就成日望窗。跟住咧，我有一次就係發咗個夢，就係我望住出面個窗啦，見到夜晚嚟嘅，跟住就開始見到有唔同形狀嘅 UFO 出現，即係嘅。係咯，飛碟唔係飛碟啦，已經去到，因為一開始係 UFO 唔係即係飛碟嘅，不明飛行物體。係啦，係因為一開始咧，但係我講緊嗰時係好細喎，即係我嗰個年代細個冇咁多接觸。哇！如果講 UFO，我下一集又有嘢分享，好繼續。係咧，因為我係即係你知我哋細個係唔係好多呢啲咁嘅外星嘅資訊㗎啦，又亦都冇網絡發達呢樣嘢啦，我哋細個嘅時候。又暴露年齡添，跟住之後咧，我嗰時但係就成日發夢見到 UFO，咁嗰個夢就係我望住個天，跟住有架飛碟飛過啦，咁好正常啦，你見到飛碟嘅 UFO， 跟住之後就開始原來 UFO 有分唔同形，係啊，唔同形狀嘅喎，我喺個夢入邊都唔同形態嘅 UFO， 有碟形啦。跟住有啲可能大隻啲嘅，可能係方形啦，咁喺你望住個天咁樣飛過，到最尾我好記得咧，好深刻就係最尾出現嗰架係好似航空母艦咁大，即係你望住上去，其實佢都已經 block 咗你個天空咁樣，已經遮晒啲光咁滯喺度飛過咗。你有冇俾佢哋捉走咗啊？我冇俾佢捉走，但係佢派咗仲有個迷你 UFO， 佢嗰個迷你係細過人嘅。大概應該係咁大到，我喺個夢入邊嘅度，咁佢係大概咁大到啦。呢個夢應該係我10歲左右發嘅，其實。咁嗰個咁細嘅 UFO 入邊咧，有個昆蟲外星人。跟住佢就係咁樣飛過嚟，跟住嗰隻昆蟲外星人仲咬咗佢一啖。係咩昆蟲啊？係咪蜘蛛啊？你係咪變咗蜘蛛俠啊？唔係咩？唔係我仲好記得嗰啲昆蟲外星人啡色嘅，跟住係好似佢似咩昆蟲咧？螞蟻？唔似螞蟻，佢係有少少人嘅形狀嘅昆蟲，有昆蟲有似人咁樣嘅。螞蟻咯，螞蟻似人。個比例矮盒。總之一個昆蟲人咁樣嘅嘢啦，跟住佢就好大力咬咗一啖，又痛醒咗啦。跟住就發覺好多嗰啲逃難啊 UFO 嚟嘅時候逃難，細個成日都發夢見到 UFO 嚟又要逃難。同屋企人逃去嗰啲太空艙嗰啲咁。我頭先講到咧，就係我話 A B C D E F G 全部通啦，咁樣 create 咗一個夢境嘅大地圖啦。咁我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同 déjà vu 都有啲關係嘅，又可以開多集啦。我哋開好多個坑。咁咧就係我印象中咧，我就成喺夢境入邊啦，成日去一個大嘅商場嘅。咁而嗰個大嘅商場咧係算唔算大咧？咁樣細個嘅時候覺得好大啊。咁然後咧係入邊有少少中式嘅感覺嘅，好多層嘅一個商場啦，入邊好似有麥當勞。咁跟住咧個屋頂咧係嗰啲中式嗰啲係咯，總之嗰啲屋頂廟嗰啲屋頂咧，中式嗰啲廟屋頂啦。咁細個就一直都唔知係邊度嚟嘅，咁但係純粹係可以通咗去好多個地方嘅一個商場咁樣啦。到我大咗啦，我住附近，我知道嗰度係邊度啦。但係我係依然係冇入過嗰個商場，其實我唔知入邊個結構係點嘅。係你而家嗰度附近嚟㗎？係啊。有啲咁嘅地方嘅咩？你唔會好奇想入去睇下咩？竹園嗰度咧，有一條路彎上去，然後咧其實係有個商場，有一棟係好中式，然後上面有個酒樓名咁樣嘅類似，跟住又係中式屋頂咁樣嘅。唔通你預知未來？我就覺得係咪 déjà vu 咯？我即係我會好記得我呢一棟嘢咯。跟住但係點知我依家住屋企附近就有呢棟嘢啦。係啦，我好細個已經見過㗎啦，咁樣咯，即係發夢嘅時候見過。我又好似其實我比較少啲，通常嗰啲 déjà vu 都係好大眾嗰種咧，突然之間，我好似夢過呢一幕喎，嗰種咁樣啦。但係你話真係你呢一種話，我夢到呢個地方後尾真係
住喺附近呢啲我就想冇。但我反而有一個夢係幾特別，都想 share 下，就係、我嗰時就係我對象拍拖啦，咁跟住之後咧有一晚咧我自己就做冥想，跟住就唔知咁瞓着咗。我應該有同你講過。咁我就係瞓着咗之後咧，我就發咗個好真實嘅夢，係真實到係有感覺有感受，你會覺得係真係自己置身其中。我知你講邊個啦。跟住之後咧，但係嗰個夢好短暫嘅啫，我諗大概好似得10零秒咁嘅畫面啦。咁但係好真實，我就係見到自己係一團光，我唔係人嚟。跟住之後就入咗個時光隧道，我只能夠形容佢係時光隧道，因為係形容唔到嘅，嗰啲顏色係形容唔到嘅，係好奇怪嘅。跟住我係一團光喺嗰個隧道嗰個空間啦，穿梭啦，好快速咁樣咻咁樣穿梭。跟住呢個時候咧，我就見到另外一團光出現啦，佢就同我咁樣糾纏咁樣咁穿。喂，你明啊嘛？即係好有畫面。咁樣兩團咁喺嗰個隧道度，嗰個空間隧道度穿梭啦。咁嘅嗰下咧，我係有感知嘅喎，即係我知道嗰團光就係我個 ex 咯。即係佢冇樣冇成，係只不過係一團光，但係我知道係佢。跟住之後喺個夢入邊，我感受到我哋相遇，我哋相愛。跟住之後就見到宇宙有個星體爆炸，砰一聲就炸開咗我哋兩個光，兩個咁樣就分離咗。跟住之後，我一起身咧係，哇！嗰個係完全係好似經歷咗一場災難咁樣，跟住個心好痛，跟住就係咁喊。前排咧好興一個 terms 叫做雙生火焰定係靈魂伴侶咁樣。雙生火焰，我有留意過呢樣嘢嘅，就係話一個靈魂嚟到呢一個世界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分為二咗嘅，係啦咁樣。我都有第一時間諗起呢樣嘢，但係最恐怖係咩咧？我醒嗰一下咧，個天即刻行雷，boom！ 哇！跟住嗰下我係嚇一嚇啦，跟住之後心諗其實係醒咗之後係有啲好震撼、好真實，你有少少未抽離到嗰個感受嘅感覺。跟住之後諗住算啦，再瞓啦咁樣。跟住再瞓嘅時候，我又入咗嗰個空間喎，嗰個即係連住個夢喎。係啊，即係但我係醒咗，有知覺地再瞓，再入嗰個夢。跟住之後好似試過啲咁嘅嘢。係啊，跟住之後我又入咗去啦，但係我今次係第一身，我唔係一團光，我係有肉身，但係我知道我唔係呢個我咯，但係我係有肉身，但係個夢再短啲嘅，係可能大概5秒左右啦，好似走馬燈咁樣望到，跟住我就望到我又遇到我個 ex， 但係我個 ex 個樣唔係佢嗰個樣嚟嘅，即係唔係當下嘅佢個樣。我八卦靚唔靚仔？睇唔到，你係知佢係一個人咯，但係佢唔睇唔到咩樣。但係我個 ex 係靚仔嘅。係，繼續。跟住之後咧，但係喺個夢見唔到佢個樣，但我知佢係人，但係佢唔係呢個樣，但係我知佢係佢。跟住喺個夢入邊就係走馬燈咁樣，有晒感受，就係我哋相識、相遇、相愛。跟住之後咧，就我見到有災難，有一個大災難，跟住就有少洪水 feel 咁樣嘅嘢，跟住就將我哋又係分開咗，好傷心，因為一醒咗係流晒眼淚咁樣，好真實嘅感覺嚟。跟住我醒咗之後，個天又撞多次啊！跟住我就冇再瞓啦，就醒咗唔敢瞓啦，好真實，真係好真實，好似真係好似靈魂走咗一趟咁樣咯，嗰個感覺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幾神奇嘅經歷嚟，一個神奇嘅夢境。因為嗰排都好多事發生，嗰排我可能真係好專注我內心啊，嗰段時間，好專注我嘅靈魂修煉嘅感覺。因為成日要靈修。係啊，嗰排都好密，亦都發生咗好多好奇妙嘅事。嗰段時間，我就覺得真係有啲嘢係真係奇妙嘅。呢個我可以留翻下次再講。呢個係要感恩。係啊，真係呢個係我人生一個好大嘅轉變，係咯，就係由嗰一刻開始，跟住就好多奇怪事，即係好多得意嘅事就開始發生，係關於靈性上嘅事嘅，係咯。咁我哋呢個夢境嘅主題，我哋有機會再續。係咯，咁我哋今日呢個夢嘅主題咧，就應該差唔多。係咯，我哋有機會再講續集啦。係咯，我哋下次就可能講下，你好似先派去咗旅行。
耶！我哋可以講下去旅可以行。可以講下一啲去旅行嘅得意嘢啦，我有啲咩奇怪嘅經歷啦。人哋去歐洲啊，係啊，我去咗歐洲。人哋去歐洲可能未必會遇到嘅嘢啦。係咯，咁我哋下集再講，我哋一齊 Coco 提提你，中意就 CLS 我哋啦，撳埋下面個鐘仔，咁就100分啦。It's time to knock, knock, talk, talk, talk.